呢度咧就係捷克嘅小鎮叫 Telc。咁我哋而家咧住嗰個地方咧就而家正啡色1點鐘嗰個位置嘅嚇，即係個尖塔下低嗰度嚇。咁我哋左邊咧就係個入城個門口嚇。咁佢咧就係個位置咧非常好嘅。咁而家俾大家睇下。呢一度咧最出名咧就係唔同嘅樓，因為咧曾經2次火災，而家全部咧就變晒呢一啲文藝復興啊、巴伐洛克啊，仲有哥德式嘅建築嘅設計。每一間咧都有佢自己嘅特色嘅，有啲係手繪，有啲係石。咁呢一個咧正中間嗰個咧就係城堡嚇，下低咧就係 police station 嚟嚇。咁咧就一路望過咧最靚咧就係呢一片，下低呢一個噴泉咧嚇就係弱雞啲。咁而家正中間嗰個咧就係呢一度嗰個即係 Councillor 嗰個住宅嚟嘅。咁好似有啲灰黑咁嗰啲花噴泉咁樣嚇，都幾特別嘅。咁呢度有個抽水井啦，咁證明咧呢度咧都係有一啲水泉喺下低嘅。咁再望過去咧，都係呢啲咁嘅屋，好靚。咁呢一個柱咧就係呢一個黑死病嘅柱，唔係呢個瑪利亞柱嚟嘅，上面個聖母瑪利亞嚟嘅，咁下低咧佢嗰啲咁嘅聖物嗰啲教士，好靚。但係咧而家5點鐘鬆啲啫，就已經死成一片啦。你睇下，基本上係成條街係冇人嘅。好啦，報道如此啦。